好嘅時間又嚟啦，歡迎乘搭漢堡鐵路。今日係漢堡鐵路嘅第56集，就會介紹西營盤站。咁我哋而家咧喺上環站搭車啦。3分鐘。往堅尼地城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前往堅尼地城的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的乘客下車。The train to Kennedy Town is arriving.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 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下一站西營盤。下一站西營盤。 Next station 西營盤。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好啦，咁我哋咧就嚟到西營盤站啦。咁西營盤站就係港島線嘅單線站啦。呢個我哋嘅月台廣告非常之靚，大家記得 scan 啲 QR code。係啦，咁大家頭先都聽到啦。咁我哋喺呢個 server 入邊咧，終於成功新增咗啲廣播入去個 Minecraft 入邊。大家以前嘅舊片咧聽到嘅廣播都係我哋後製加落去嘅。咁啊，西營盤站主色係紫色啦。就冇乜特別咧，其實我覺得呢個站佢最主要係比較深咯，呢個車站咁，因為佢喺座山入邊，
呢個就係中間啦，有部 lift 嘅。咁呢度隔離有啲凳喺度啦，有個路線圖啦。即係我哋咧就喺呢一個位置上去大堂。咁啊，大堂嗰條梯咧就係半弧形嘅嗰個上面嗰個位。跟住喺大堂都有勁多廣告啦。出閘之前俾大家望下，緬懷一下我哋舊式嘅廁所。舊式嘅廁所咧係精緻少少嘅塊鏡。出咗閘之後呢，我哋就會見到呢度有售票機啦，另外就會有商店嘅。首先係我哋嘅便利店啦，呢度可以俾錢啦。跟住隔離呢就有個奶黃包嘅賣，跟住呢邊呢就係真係正呢個觀眾投稿嚟嘅，咁啊買珍珠奶茶啦呢個。咁啊首先你有28蚊嘅招牌珍珠奶茶啦，32蚊嘅黑糖珍珠鮮奶啦，同埋48蚊嘅珍珠波子汽水新地，哇！呢啲聽落服到傻啊！咁啊睇咗 B 出口先啦 ，B 出口咧就係去第一街嘅。咁呢個 B 出口因為佢喺現世斜斜地㗎啦，咁我哋就做到同個車站水平咗，因為呢個係 Minecraft。咁啊 B1、B2 出口咧就係搭升降機上去嘅，另外 B3 出口咧就係去麒麟里。我哋睇咗 B3 出口先啦，佢係最遠嘅。咁啊 B3 出口咧設計咧就同將軍澳南站就差唔多嘅，應該係將軍澳南係抄咗西營盤嘅設計啦。中間咧係啲升降機啊嘛，扶手電梯同樓梯咧就圍住個升降機一路上去路面嘅。咁跟住咧，後邊咧就會係我哋嘅 B1、B2 出口啦。咁呢邊係不准進入噶啦。呢邊咧係客人喺車站上嚟之後，就轉右喺呢邊出站。咁入站咧就喺呢邊入嘅。呢度搭翻 lift 落去車站下面咧。咁喺盡頭呢個位置咧，呢個有歪咗。咁啊就係有部 lift 上 B2 啦，隔離咧就有扶手電梯上 B2 嘅。咁啊上到嚟 B2 出口就係咁啦。喺個山上面啦，跟住我哋就望一望呢個 C 出口啦。咁啊 C 出口咧就係去般咸道，咁去般咸道途中都會見到勁多廣告啦。咁呢廣告位係招租嘅，如果大家想廣告嘅話，可以 DM 老神。呢度都有升降機啦。咁啊 C 出口咧上到去出邊咧就係咁嘅。咁我自己覺得佢同利東站嘅 B 出口有少少似。跟住咧，我哋就沿住翻車站落去 A 出口。咁 A 出口之前咧就會經過呢個闊閘機同客務中心啦，喺呢度。呢度有個補貼機啦。跟住咧就有我哋嘅招牌商店西營盤站店。呢個係落單位啦，入到去同時間係廚房，呢個係儲存嘢食嘅地方啦。之後呢度係出餐口，跟住呢度係用餐嘅區域啦，就係咁。隔離呢個商店就落咗閘嘅。咁 A 出口咧去德輔道西，係啦。咁啊呢邊咧就係升降機去 A1，嗰邊咧就係扶手電梯。咁我唔知中間呢兩個咩嚟，應該係機房，唔知喎。我哋搭扶手電梯上去呢，就會去到呢個位置，就會見到 A1 皇后大道西、A2 德輔道西。咁啊睇下 A1 先啦。咁啊出口呢就係灰色嘅個結構，咁啊隔離有兩座通風廊咁嘅物體啦。咁啊用咗橙色邊去做個點綴嘅。後邊呢就係 A2 出口啦，我相信係啦，冇錯，喺呢度 A2 出口。就係咁咧，快快脆就介紹完呢個西營盤站啦。未訂閱咧就記得要訂閱我 channel。係多謝大家達到1000訂閱啦。另外咧就要 follow 明太子同埋九龍城交通，咁就可以追蹤住最新九龍城區嘅交通資訊。咁我哋咧上一集問答環節咧就係問點解我咁耐都冇拍西營盤咧？個答案咧就係因為我整親隻腳肉嘅嗰陣係啦。咁啊係啊，真係好慘，同埋中咗一個咩好急性嘅唔知流感定係腸胃炎，總之嗰半個月都唔知半個月，嗰2個半月我都係做唔到嘢噶，翻唔到學啦，做唔到嘢啦，拍唔到片啦，直情想起身都難。
係啦，就係咁。咁今集咧個問答環節嘅問題就係究竟1300訂閱同埋1300訂閱同1400訂閱中間相差咗幾多日咧？咁啊，知道嘅觀眾喺數完之後喺 description box 嘅 Google Form link 嗰度答問題啦。另外咧就係有商店投稿同埋職員招募，咁大家記得把握機會唔好錯過啦。我哋咧4日之後咧就會介紹香港大學站，咁我哋約定大家下次喺同一時間再見。多謝乘搭漢堡鐵路，拜拜。